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菜鳥學仔今日就同大家講下乜嘢係時間管理 （Cherry time management） 呢樣嘢，你自己有冇啲咩睇法？對於我嚟講咧，我會經常 list 自己想做嘅嘢出嚟啦，有個 to do list 啦。跟住對於時間咧，就即係冇話幾時要做完啲咩嘅，但係我就會同自己講，我今日一定要完成呢兩樣嘢咁樣。咁你平時你咁 list 出嚟，你做唔做到先？做唔晒係啦，一定做唔晒，好多時都完成唔到啊嘛。一定做唔。咁其實咧就我自己咧對於時間管理呢樣嘢咧就有一套嘅睇法嘅。嗯咁啊，我係唔中意 delay 去做任何嘢嘅。咁嗯我首先我自己最簡單直接嘅方法咧，就係有咩就做咗先，嗯千祈唔好擺喺度。你擺喺度咧，你又唔知留到幾時噶啦。嗯翻工、讀書、做嘢，乜都係。你一擺咗喺度咧，你又唔知抌波鐘抌到幾時。喺管理時間上面咧，我係一個比較屬於超理智型嘅人，即係會將所有嘢好 rationalize 咁樣去將每一個 item 同個時間去做一個 differentiation。例如我做運動，我做個半鐘，咁我就做個半鐘，千祈唔好做2個鐘、3個鐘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後面啲嘢咧全部都係 lay back 晒㗎咯，嗯係咪啊？咁所以第一個 concept 我自己就會覺得係要時間嘅保障，你要保障好自己嘅時間先咯。咁你先會可以掌握到時間啊，掌握到做嘢嘅 duration 需要幾長啊。咁我覺得咁樣就先會將你前面可能堆積咗，尋日堆積落嚟嘅嘢清走咗先，嗯，因為你每日都會有新嘅 task 去做噶嘛。令我諗起咧有一套醫生戲，記唔記得有一個佢係有 autism 嘅。哦，嗰套，我知啊，知啊。係啦，咁佢咧每一日起身咧，連刷牙咧都要校鬧鐘。呢個就係 exactly 我啱啱講個時間保障嗰樣嘢，即係你要 confirm 到你係準時完成每一個任務啊，係啊，每一個 item 每日都有好多唔同 item 啊嘛，你完成咗一個 item，咁你就成功咗一半啦。你成功一半之後，你就避免你做嗰個 item，你做嗰個任務唔好有 delay，唔好有嗯超時。咁再落去下一個 即係一個 concept 咧，大家可能就知乜嘢效率。時間其實都有效率嘅。時間效率咧係講緊我哋係通過一啲學習啊，或者使用時間上面嘅技巧。即係有啲人就係會覺得我呢1分鐘係喺度誒望下溫書，打開本書望下先啦，立一立先啦。其實嗰一分鐘，你知唔知嗰一分鐘其實係可以溫到好多書，已經係寫到好多嘢出嚟。你點樣好高效地利用呢啲時間去提供你嘅工作效率？嗯你做 research 都係，你唔嗯會係咁啊睇，咁你睇到你都唔知去咗邊啊！已經你可能你睇完一篇文，跟住你係咁睇第二篇文，你都唔記得咗第一篇文講咩。嗯但係你係要將，譬如你會唔會其實，哦，我知道我最有效去做嘢嘅方法，或者我做 research 嘅時候，我自己做 research 就會睇一段，就用一句去 summarize。咁其實咧，某程度上咁樣咧，就會慳翻自己做 literature review 嘅時間。嗯你就係將你已經喺 summarize 嗰一段變成一句嘅時候，你已經用一個時間就完成咗去 understanding 同埋寫咗嗰一句出嚟。嗯，咁你寫 literature review 嘅時候，咪就係將嗰幾句合埋一齊咁樣去做咯。即係我自己會咁樣做法啦。同埋當我哋即係表達翻出嚟嘅時候咧，就可以運用咗呢一句嗯，呢一段咁樣，係咯，即係咁就會記憶點會深好嗯多。係嗰個內容就唔會同你睇完2、3、4篇文之後。你就唔記得你都唔咗啦。記得咗啦。你嗯其實你明明第一篇文咧，好有 main point 啊，有個 point 喺度噶嘛。你二三四你又覺得哎呀二三四又有啲特別喎，咁啊將二三四變成一句説話，但係其實你可能第一份同第二三四五後面嗰啲咧，嗰個 point 係好唔同。係啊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即係我自己做時間管理個上面嘅時候，即係落嘅功夫啦。嗯，有一樣嘢咧，就係你點樣去控制你要做嘅 task 係啲乜嘢先咧？就係要知道佢緊唔緊急，同埋重唔重要咯。當佢係緊急加重要嘅時候，你就係需要完成咗佢先。嗯即係呢個都係一個分配要應該做啲咩先嗯嗯，嘅，即係先後次序咁樣。係。
咁我諗即係大家聽緊呢個 podcast 嘅你，可能都仲未有一啲好掌握到究竟點樣管理自己嘅時間。即係嗯人嘅一生一模一樣噶嘛，大家都得24小時嘅一日。點即係好多時候有好多人會有拖延，點樣拖延症？即係時間同時間拖延呢兩個 concept 咧，係即係唔可以分開嘅，一定係你要避免去拖延。即係嗯拖延症呢樣嘢，你要去盡量減低啦。作為學生，作為一個做 research 嘅人咧，好多時候都有拖延症，就係覺得哎呀好難啊！老細叫我睇呢篇文，又叫我睇嗰篇 journal 咁樣，我都唔知佢講乜，啲 data 嗰啲 methodology 又難，咁我唔知佢講咩。其實呢個第一個 factor 基本上就係心理因素嚟，你係驚啊嘛，你係恐懼呢樣嘢啊嘛。或者其實你係冇一個動機嘅，即係動機呢樣嘢咧，intentions 咧，大家係要好實在咁樣咧去 motivate 到自己，嗯。咁你先會有一個動機啦，去學習啊，或者咁去做嘅。講係，你到最後都係要做噶啦。係啦，咁咁不如依家即係做咗第一嗯步先啦。嗯萬事起頭難啊嘛。咁你永遠開咗頭，你就知道哦，下一步我應該要點做啦。或者係整一個 plan 先咯。即係係當我要寫一篇文啊，寫一個 proposal 啦，咁我可以整一個 draft 先，即係每一段我要寫啲乜嘢。咁當你開始嘅時候，將啲文章逐個逐個攝落去，咁嗯你好快就砌到一段出嚟啦。咁好快就完成咗咁樣。所以個障礙係需要即係一步一步去同埋其實完成。係要自己去捨棄某啲嘢啊。即係我點解咁講咧？因為我係一個唔打機嘅人嚟。嗯當我唔打機嘅時候咧，我就多咗好多時間去做自己嘅嘢。咁啊，心理因素另外一個 factor 可能就係關於完美主義，即係有啲人想我做出嚟嘅咧係要好完美嘅，所以咧我諗到好天衣無縫先。其實好多做 research 嘅人都係嘅，我諗到成個 storyline 啊，個 methodology 啊，諗埋個 data 咁已經係點樣啲 data 點樣處理啊，點樣 end 啊，諗到好天衣無縫咧，先寫第一粒字嘅。咁我嗯。覺得咁嘅效率咧，對於時間，即係喺個時間 framework 嚟講咧，咁嘅效率係超級低嘅。有一個方法咧，就係叫 word formatting 啦。我覺得就算寫 paper 都好啦，或者係做啲其他任何事情都好，都可以首先試下嘔咗啲嘢出嚟先，嗯，就係寫晒出嚟先，睇下個效果點樣。因為到最後，你就算俾上面或者就算俾其他人去睇嘅時候，你都係要改嘅。咁不如試下做一個 draft 出嚟先啦，完成咗佢先啦。嗯跟住再不停咁去 refine，反而係比起你諗好晒先至做咧，係更加快咯。係。係。不過即係除咗心理因素之外咧，我覺得對於時間管理咧，就係外部因素都好重要，就係個環境啊，即係你究竟 feel 唔 feel comfortable 喺呢個環境嚟做嘢？係嘅，即係我覺得環境好緊要嘅，即係有個環境俾你可以集中去做嘅，即係舒舒服服嘅。即係啲人都講啦，話你台面咧唔應該咁凌亂，係係需要執整齊先，係跟住再自己斟杯水，食飽咗啦，你先好坐喺度開始做嘢。咁話俾自己聽，計時我呢兩個鐘我要 focus 嘅，咁先至係可以令到我哋入鬆咯，先嗯可以有個人哋講嘅心流啊。即係係可以即係不停咁樣去做啲 meaningful 嘅，做啲可以有好有效率嘅嘢嗯，咁樣。我覺得你講個食飽咗個 point 咧好緊要，係。因為咧如果你朝頭早做嘢咧，你唔食個早餐咧，你10點半11點咧，你已經好肚餓，你就不嗯斷望個鐘，我食得飯未？食得飯未？但係其實你做緊嘢噶嘛，咁樣嘅嗯效率咧就會好低，你根本上你唔會 concentrate 到喺你應該要做嘅嘢上面咯。嗯。咁啊，即係同時都會對但係我有少少唔同喎，係即係我會一路食一路做，唔係，我係唔食嘢噶，我就咁即係你會引到嘅。我要飲杯水或者飲杯咖啡，咁我就可以成個朝頭早乜都唔食，我就係要 focus 嗱，咯。個問題係你係唔肚餓啊，定係唔想食先？唔想食咯，即係但係你係肚餓嘅，因為我覺得食咗嘢咧就會好攰啊。食飯先會攰噶嘛。係啊，你即但係。係你食個生果其實唔會攰，你會 fresh 咗個人個。但我反而希望我一起身，做完即係刷完牙、化完妝、出門口，係跟住去到 office 啊，咁坐低我就開始做嘢，即係我咁唔做任何嘢，我就有係杯水我就真係你講得啱，食飯咧就會覺得好好眼瞓咯，但係我就覺得
朝頭早咧係最令我 focus 嘅時間，所以我就唔想做其他嘢去 distract 嗯咗，我就希望可以 focus 咯。我可以一連串 focus 4、5個鐘，跟住先至食飯，我係唔嗯，記得食飯可以。即係你係會覺得朝頭早嘅時間係用得好啲，可以運用係得好啲嘅。反而晏晝其實時間咧流失得好快，而好似冇乜點做到嘢咁樣。係啊，同埋食完飯之後我就開始好攰啦，好嗯，攰你就做唔到嘢，然後你就會好冇好唔 productive 咯，成件事就係。好混亂。咁你有冇即係曾經係即係好似要強迫自己去喺晏晝度要醒啊，要做嘢啊，啲時間得翻咁多啊，你會唔會咁樣？啊，我會啊，所以我就會拎個電腦走出去其他地方做啦，即係可能入翻圖書館啦，轉一個環境啊，或者可能 outdoor 嘅地方啊咁樣咯。同埋其實咧，我哋係需要 output 多過 input 嘅，即係可能我真係就係睇2篇文啦，我就已經要寫下嘢啦，唔好睇咗10篇文先至嚟諗寫嘢咁樣。即係當我哋係咁 output 嘅時候，其實我哋反而先有一個自己嘅思考咯，即係咁樣先至可以 control 到自己嘅時間。因為睇完所有嘢，你冇 output 嘅時候，即係嗰樣嘢你都係未做啦，嗯，咁所以係需要多啲 output，少啲 input。你有冇啲咩 advice 即係對於時間上面，即係你點樣控制嘅？好多時即係我咧係好難控制到個時間咧，即係我係有少少 depends on 我嘅心情。即係當我嗰一刻咧好想做嘅時候，係冇人阻止到我做嘅，嗯我一定係 focus 做到做完為止嘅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即係可以 focus 到啦，咁我就要完成佢。咁但係當我真係好唔想做嘅時候，係冇人逼到我嘅。可能你逼到我坐喺度啦，但係嗯，我會乜都做唔到咯。所以我就覺得係係真係好需要。即係 depends on 性格嘅，我覺得當嗰個人係真係好 discipline 啦，幾多鐘頭做幾多嘢嘅時候咧，咁可能呢樣嘢適合佢啦，就係要幾時到幾時要完成啲乜嘢咁樣。咁但係我就好隨心嘅所有嘢，所以就係咯，要 depends on 你哋嘅性格咁樣。我自己個人嘅 advice 咧，就係要避免負面嘅情緒。嗯人咧，即係冇可能每一日都係咁 hyper 去咁興奮咁大嘅動機去做嘢，但係好容易就即係踩咗入去一個負面嘅情緒度。咁我覺得你要首先就係先 settle 咗自己負面嘅情緒，再去咧將每一日嘅時間嗰24小時，即係除咗瞓覺之外，點樣可以 plan 得好啲啦？點嗯，樣響 define 每個 time slot 入面做啲咩 task 係咁樣去做啦？明同埋要諗就係，如果我而家唔做，嗯我聽日做多10倍，咁你就要而家嗱嗱聲做噶，你唔會想聽日嗯。做多10倍嘅 task 噶嘛？嗯，但係有時咧係停唔到嘅，我哋即係你唔可以處嗯，理咗你嘅 negative 嘅心情，你係先至去做啊嘛。咁所以我哋都要學習點樣去 live with 嗰個唔開心嘅心情，可能真係需要俾自己一啲方法咯，即係揾一啲方法啦。即係我哋上一個 podcast 咧都有講一啲方法，點樣可以，即係當我哋忙緊嘅時候，點樣可以放低一啲唔好嘅心情咯。咁因為好多時唔係話你今日唔開心、唔舒服，覺得好 depressed，咁我就可以放假，所以就要每一日都要學習，俾自己一個好嘅方法去處理自己嘅情緒啦，而去可以好好咁樣生活咁。咁今集咧，我哋都講咗好多關於時間係一啲咩回事。咁我同 Cherry 咧都會各自響時間嘅管理啊，time management 上面咧係有唔同嘅睇法。每個人咧都有唔同自己睇法。咁我哋都係純粹同大家 share 下我哋自己係點樣睇，去 plan 每一日嘅時間。講得嗯難聽啲，都唔知自己有幾多年命啦。嗯，每一年，你當每一日都係咁重要嘅時候，你plan 得好啲，完成多啲 task，咁其實你係即係都會有個 self fulfillment 喺度咯。係。我哋依家20零歲啦，其實我哋都係剩翻20零30年做嘢啫嘛。係點解要咁唔開心咧？即係點解要即係每一日做嘅嘢，其實都係我哋曾經選擇希望做嘅嘢。10年前嘅自己一定會好 proud of 今日嘅自己。即係人生剩翻呢幾十年，咁不如好好咁管理佢，好好咁樣去掌握我哋每一日，而令到自己諗翻轉頭嘅時候係唔會後悔咯。嗯。所以
希望大家可以揾到自己時間管理嘅方法啦，以掌握自己嘅每一日啦。我哋下一集再講其他嘅議題啊，拜拜。拜拜。